好，另一單就 EXKO 嘅。自從 EXKO 咧今年1月份 launch 咗之後咧，都風波唔少嘅，咁啊都幾負面嘅。尤其是2月份嗰陣時候就講咗一單，佢哋嗰個條 development team 就由160人要削減到80人啦，仲要係一個好似懲罰式咁樣嘅裁員啦。嗰啲喺度做緊嘢嘅人咧，係5分鐘之內收到 HR 通知咧，就即時要佢哋執包袱走嘅。係啦，係極之核突嘅嗰度，我唔明點解佢哋要 Q 咗嗰條 team 啊。咁但係事實上嚟講咧，如果一隻格鬥 game 咧，理論上啊，佢哋喺開發期嘅時間咧，可能會超過300-400個人啦。例如話街86為例，佢哋高峰期個製作 team 咧係可以有超過400人嘅。咁但係咧，當隻 game 完成咗之後咧，一般嚟講咧都係只會 keep 翻高峰期嘅約莫15%至20%嘅左右人數。咁如果以 EXKO 有160人嘅 team 嚟計咧，咁佢哋仲有80人嘅話咧，縱觀嚟講都仲係一個足夠嘅人數咧去搞啲 update 嘅。咁其實今年佢哋 EXKO 都應承咗會推出5隻新角色啦。咁喺1月份嗰陣時 Caitlyn 已經 launch 咗，即係嗰隻攞sniper rifle 嗰個女角啦。咁另外佢哋公布咗2個新角色咧，一個叫做阿卡莉同埋一個叫 Senna 嘅。當然啦，咁公布咗之後咧，其實有個叫做 character teaser 出咗，咁都俾我哋睇到阿 Senna 咧就點樣打噶啦嗰個，唔係 sorry， 阿卡莉就點樣個 gameplay 大約係點樣樣嘅。咁啊嗰啲就遲啲再研究啦。咁但係咧就嚟緊咧，其實3月27號嘅美國時間有一個叫做 Riot Games 嘅 showcase 嘅拳頭社，本身咧就有一隻新嘅 LOL game 咧叫做 Riftbound，咁係一個 trading card game 嚟嘅。我相信都係為咗 capture 翻呢個好似 Pokemon 啊嗰類型嘅勢頭啦。咁佢哋都出隻 trading card game 嘅。嗱，你見到啦，呢度已經有個 logo 喺度啦 ，Riftbound 啦。咁咧佢哋話咧就有人會喺度揣測緊咧啊，當你哋公布呢隻 game 嗰陣時候咧，會唔會有 EXKO 嘅資訊啦多啲啦咁樣？咁啊有人問佢哋啊，會唔會有阿卡莉個 gameplay 啊？咁一嘢咧就俾喺裏邊做嘢嘅人咧就講話冇阿卡莉 trailer 咁樣。咁如果冇阿卡莉 trailer，係咪真係有 Senna trailer 咧？啲人就係咁諗嘅。要睇啦，今日星期四啫，咁應該星期5或者星期6啊，係嘛？應該係星期6嘅凌晨啊！我相信，如果美國時間對翻香港時間嚟講，咁啊禮拜6嘅凌晨或者我哋下個禮拜會 cover 啦。咁睇下佢哋會唔會有新嘅叫做咩啊角色公佈出嚟啦。其實最近 EXKO 都我覺得靜咗好多嘅。如果我自己睇開，因為如果跟開 EXKO 嗰啲 news 咧，之前啱啱開始 launch 嗰陣時候咧，佢哋都幾多 post 啊，亦都玩家人數都幾多去 share 一啲 tag 咁嘅嘢。咁但係近期可能佢哋冇新角色之餘啦，咁亦都5個禮拜嗰個更新咧，就令到一啲玩家都幾唔滿意啦咁樣。咁相對見到嘅sharing 啊，或者一啲嘢都幾少咗露面啦。我自己反而就覺得先嗱 PAX East 就係呢個 Boston 呢一個 event 就係會公布一啲Riot Game 嘅新作。咁大家都期待緊 EXKO 會唔會有啲新嘅 trailer 喺嗰度啦。Texas Showdown 都有 EXKO 喎。我睇下先 Texas Showdown 個 EXKO 個人數係幾多先？你講呢個 weekend 我等陣都會介紹下噶啦，就有呢個美國東岸嘅一個係咪東岸啊 Houston 嘅一個比賽啦。咁一個大型嘅格鬥 game 比賽啦。咁啊中間都包含咗成20幾30隻 title 嘅，係啦。咁 EXKO 又唔係話好突出啫，都係得153個玩家，同埋個獎金係3000幾蚊美金啫。同我哋之前 Frosty Frosting 嗰個5萬蚊美金，好似有段距離啊。Anyway， 咁啊呢個 EXKO 今個禮拜嘅動態啦，係咯。咁啊香港應該都有啲人玩嘅，我相信。咁啊，我都想佢做得好嘅，即係唔係話其他嗰啲做得唔好嘛，一齊好咯，多啲玩家一齊玩呢 game，我覺得就係一個好事。